為佢玩。瓊姐真係要搬走，搞成咁啊，兩個錢可以走一個啦。真係流言不利啊！心心係咁，瓊姐又係咁。深深對個老公千依百順，個老公變咗心，要分手。瓊姐個老公做錯嘢，佢可以連尊嚴都唔要，話幫個女人養埋佢嘅仔，到頭來咪一樣分手。唉，我自己係男人都覺得佢兩個老公爭唔落。我真係好佩服啲女人，結咗婚為咗家庭，為咗仔女，乜嘢都可以犧牲。咁啊唔一定分男定女嘅，好似崔醫生你啊，對老婆仔女都咁好啊，你犧牲咗咁多嘢，所以咧，我以你為榜樣，我會做個好老公。等你揾到老婆先再講。睇小我。講到底，如果能夠揾到個自己啱嘅，無論男又好女又好，只要自己係開心嘅，就算有所犧牲都冇所謂。奶茶真係冇得頂啊！好多 energy 唔夠佢玩，好似我哋俾佢玩翻轉頭多啲啊！喂，唔該，接嚟啦！唞下先啦，崔醫生隻腳痛啊！喂，做咩事啊？年紀大咗，關節有啲痛，好正常啫。咁啊，聽日唔好去遊行啊！咩遊行啊？我哋支持立法懲罰棄置寵物啊！阿爸而家養寵物都應該去支持下嘅，做一個有責任、有良心嘅主人。聽日就唔得啦。崔生有個忠實 fans，非君不嫁，非君不睇。